我一落地啊，咁樣行去洗手間。我而家做完療程啦，健步如飛啊！我最主要就係去旅行，食好嘢，行山。我真係好多謝機能在身，耶！我痛咗都成年幾啦。朝頭早起身咧，一踩落地下係好痛啊！即刻要趌高隻腳。一陣咧就係呢一度痛，一企落去啊就哇好痛啊！一踩落地啊啲即係直情係飆冷汗，係有眼淚水飆出嚟嘅。我都忍住痛，咪成日食止痛藥咯。一痛我走去攞止痛藥食，食完咧係唔痛啊，但係你瞓醒一覺又痛翻啦。喺屋企自己拉筋啊，做運動啊，去做針灸啊，去做推拿啫。隔咗2日又走翻出嚟啦。過後又係痛翻，都係幫唔到我。我又中意行山，又中意旅行。哇死啊唔得啦！如果醫唔好啊，我真係旅行都冇得去啊。差唔多要退休啊，先至走嚟痛，所以搞到我個人咧有時啊喺屋企成日發脾氣咯。如果有啲朋友啊叫我去行咧，我都去行翻山。但我腳踭痛，我行唔到。你腳踭痛，你點樣行啊？我睇到，咦？機能在身喎，咁我上嚟試下啦。咁我覺得佢哋真係乜嘢都睇得到我，好多樣嘢係好細心。咁我而家做完啦，行路都好似健步如飛啊！所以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好啊，真係幫到我。最緊要幫到我隻腳踭唔痛，好 professional。而家我醫好咗啦，我係好多樣嘢我都想做。我最主要就係去旅行，食好嘢，行山。朋友揾我出去啊！哇！你而家隻腳唔痛啊？你行得咁快嘅，我哋都追唔到你喎。我話係啊，我好得788啊，我會俾10分。真係幫到我咋，真係。N 機能在身幫到我，OK。N 機能在身幫到我。